你成日聽到啲人講美國 CPI 數據出爐啦，但你又知唔知 CPI 其實係咩？CPI 全名係 Consumer Price Index， 消費者物價指數。呢個數據其實係專門每個月話俾你知啲嘢貴咗定平咗。你可以咁理解，我哋有個買餸籃，入面有蘋果、牛奶、薯片同一包即食麵。CPI 就會話你知，喂，牛奶貴咗5%，不過薯片有特價，仲抵過上個月添。佢好似一個反映市場物價情緒嘅溫度計。咁對交易有咩影響？CPI 升得太急，代表整體物價都貴咗，可能通脹加劇。聯儲局就會考慮加息，等大家借錢貴啲，降一降消費意欲，壓住通脹。相反，如果 CPI 跌得多，就話你知市道凍咗，可能通縮，聯儲局可能會減息，令大家消費增加，谷翻個經濟。所以 CPI 唔止影響你要買邊隻蘋果定牛奶，仲會直接左右利率、股市甚至加密貨幣走勢㗎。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想學更多交易技巧嘅話，就快啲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入埋 Discord， 有即時市場更新同埋預測添。我哋下集貓 Sir 投資小教室再見啦！